Yo，大家好，咁今日咧我就揾咗五個我覺得係最容易掌握嘅五個牌組啦。好，咁我哋事不宜遲，我哋開始啦。OK，好，咁第一鋪咧，我哋打呢個 One Last Kiss 嘅，咁睇下佢有咩 deck 咯。咁咧，你會見到我而家即係可能都係盡量避免唔好用英文啦，或者係即係你見到我而家個遊戲入邊咧，嗰個語言都係變咗中文嘅。咁咧，我咧就呢條片，我會即係試下，即係可能就100%用晒呢個中文嘅，因為上一條片咧有人講話咧我應該咧就用晒廣東話嘅，咁我哋睇下嗰個效果咧係咪會好啲啦。好，咁你擺呢個咧就我冇嘢出，我可以擺個豬豬先啦，即係擋一擋住。OK，我 miss 咗唔緊要，即係佢好明顯咧對面係用緊呢個即係嗰啲要用好多復仇滾木啊，或者嗰啲萬箭齊發嘅呢啲牌咧去打嘅牌，即係例如佢頭先係有呢個呢個摧戰哥布林啦，同埋呢個仲有嗰個爆炸彈人，即係有兩滴聖水嗰個，佢會分開擺嗰個，同埋有嗰個哥布林嗰個飛筒嘛，係。咁其實佢有好多嘢咧，都係即係我係要用呢個滾筒咧去殺嘅，咁所以我咧要即係好好利用到啦，即係唔好無啦啦就嘥咗佢嘅。好，咁見到佢呢度啦，我哋要攞一碌佢啦，係啦，咁就即係打呢啲敵人咧，我會建議就係盡量睇下你可唔可以生存頭嗰2分鐘，即係到你係兩倍聖水嘅時候咧，咁咧你就會即係比較容易咧去反勝咯。即係通常呢啲對面呢啲人咧用呢啲 deck 咧都係即係頭嗰2分鐘係最，即係佢哋係會最即係佢哋會最強啦。係啊，我呢度冇嘢出，我要即係 nine lightning 晒所有嘢，即係始終佢頭先咧係sorry，我頭先用我唔小心用咗英文啦。咁咧我會講翻就係佢頭先咧就出咗嗰個嗰個嗰個叫咩啊？即係佢會嗰個大隻啲嘅礦工啦，總之係嗰個啦。佢加嗰個摧戰哥布林都7滴水啊，所以咁我覺得我用翻6滴水去打佢，其實就差唔多，其實真係唔會話好嘥。好，今日見到佢擺呢個大礦工，咁我擺個女巫啦。咁我本身以為佢會擺摧戰哥布林，所以你見到我擺咗嗰個狂戰士咧，去嘗試睇下可唔可以 block，即係可唔可以擋住佢嘅。不過好可惜咧，佢呢個人咧其實打得幾好啊。我估佢可能係有呢個 rank 嘅，因為佢相當好咯，佢打得。即係佢啲牌咧，其實係用得好精準嘅。你哋見到好，咁見到呢度我有個 witch 喺手啦。咁之前我有個女巫喺嗰個橋頭度，咁我就可以不妨試一試去即係錯衝佢啦。好，今日見到呢度佢決定咗去哥布林飛筒我啦，咁我就即係盡量就擋佢少少就算啦，因為你見到我頭先都係冇滾筒喺手啦，咁所以就其實係冇計啦就。好，今日見到呢度咧就我冇嘢殺到嗰個哥布林摧戰啦，咁我都係順便都係啦，即係電一電佢個塔啦，順便可以攞少少呢個塔嘅傷害嘛。咁你見到佢呢度慢慢咧，即係佢應該係冇嗰啲即係。佢應該冇大電啊，冇火箭嗰啲嘢，所以應該我可以即係安心咧，就去即係去電一電佢啦，即係順便攞少少呢個塔嘅傷害啦。哇！我哋呢度其實已經好大機會可能已經輸喎，不過我哋睇下可唔可以盡量咧就第一頂住，跟住就可能最後一秒再電一電佢。不過我哋呢度咧啱啱好，我哋而家去到3倍咧，我哋可以即係試下可唔可以快啲即係電一電佢嗰個加農炮啦，咁就睇下可唔可以入塔嘅。係啊，咁你見到我呢度咧，就我右邊其實仲係即係比較多血啦，所以我就唔使話特別去再擋。咁你見到我哋呢度咧有個大電咧就可以電到佢啦。咁所以呢啲對手咧就我哋都係要慢慢打，盡量唔好喺佢頭嗰2分鐘咧就俾佢攞到太多傷害，咁就得噶啦。好，我哋而家去第二個 deck。OK， 好，打到第二鋪咧就係打呢個日本人嘅。咁我用嘅牌組咧就係呢個電
電嘅呢個巨人啦，呢個叫咩啊？閃電巨人嘅呢個牌組啦。咁其實咧，我想講就係你會見到我呢一條片咧，其實好多個牌組咧都係有用呢個大電嘅呢個法術啦。咁點解我會用呢個咧？因為其實呢個Meta 呢個字真係冇中文㗎嘛，即係呢個 Meta 咧，其實就即係如果你用大電，其實係好，即係對你其實係好有利嘅，因為好多人你見到都係會用呢啲，即係例如女巫啊，同埋呢個叫咩氣球咯，即係其實呢啲牌都係即係如果你有電嘅話，其實真係會。雖然我頭先如果係佢用咗嗰個氣球係5滴水啦，而我嗰個雷電法術咧係6滴水啊嘛，咁其實我都係有啲唔抵嘅。不過你見到我頭先隻手咧，其實係乜都冇啦，咁所以即係我想講就係雷電法術就其實好易掌握，亦都係好即係好有用啦，亦都可以即係可能幫你有啲有啲情況咧就係會其實好有幫助咯對你。好，咁我哋而家冇嘅出，我哋可以擺一擺個呢個紫色呢個人啦。波拿中文又係咩咧？我唔知喎，其實即係慣咗一個英文玩家，我真係唔係好知。好，咁咧就我想講就係我而家用咗呢5個牌組咧，其實就你哋唔使跟晒嘅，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你哋可能即係可以用啲即係你哋中意啲嘅牌都得嘅，即係例如好似我呢個呢個閃電巨人呢個牌組咧，即係如果你唔中意用騎士做一個細細嘅坦克嘅話咧，你可以轉做呢個黑暗王子都得嘅，或者你可以轉做呢個橙色頭髮嗰個女人喺度揈刀嗰個叫嗰個中文叫咩？Valkyrie。總之係嗰個啦。其實即係總之3滴水或者4滴水嘅一張細坦克就都其實都 OK 嘅啦，冇咩問題我就覺得。好，咁你見到呢度佢就好一路都即係好煩啦，佢不停喺度衝我哋，咁我哋唯有就要退一退呢度。其實我哋要攞一龍捲風，跟住咧就擺個塔咧就去擋一擋嘅。好，咁咧就好成功擋晒佢個氣球啦。咁我哋你見到呢度有個好正嘅呢個嘅雷電嘅呢個 value 啦，即係價值啦。咁我哋就頭先就雷電咗佢啦。好，咁見到你呢度咧就其實通常我都係比較中意就係即係擋咗先，跟住先再衝嘅。咁就會即係呢個方法係會比較穩陣咯，我會覺得。好，咁你見到呢度咧，佢擺咗2個氣球啦，我 miss 咗第2個啦，即係我覺得我應該唔使擋，其實有機會，即係我起碼我有個我個國王塔咧係即係可以幫手嘅，咁所以就即係唔使話太擔心咯。係啊，始終我而家都係輸緊嘅，喂，好煩啊！呢條友真係。咁我而家冇嘢喺手咯，我哋唯有要真係就咁一個 lightning，應該就擋晒，最多係攞佢個炸彈啫。哇！呢條友真係白痴啊！所以我想講咧，呢個 game 咧，呢個遊戲咧就即係其實已經冇乜 skill 啦，冇乜技術存在咯。我覺得你見到你睇下佢哋純粹喺度即係不停喺度把嘢喺個橋頭度，不過佢哋其實都喺度即係喺度贏緊啊！其實我唔係好中意呢個遊戲呢個設計咯，即係佢應該要整翻啲太勁嘅牌咧，就冇咁勁咯，咁先可以真係比較公平咯。我覺得真係，因為我覺得呢個遊戲越嚟越真係冇乜技術，你見唔見到？即係如果佢哋全部人都係咁玩嘅話，咁即係又用呢啲咁勁嘅牌，你見到佢其實佢係即係其實佢係好克制我哋見到佢又用呢個佢有呢個毒藥。不過佢好似好廢啦，你見到佢呢啲人咧就少少呢一個即係一個我擺一個閃電巨人咧，佢又擋唔到，所以其實即係好，其實呢啲人真係唔勁咯。好，咁佢擺咗嗰個毒藥啊嘛，咁我哋就擺個 ability 即係嗰個技能啦，咁我就可以殺咗佢個加農炮，咁我可以擺嗰個巨人再加呢個飛龍寶寶咧。進化版咧去即係整快佢咧，見到佢又 miss，即係佢又擺錯咗佢嗰個加農炮咯。咁所以其實我哋呢鋪應該就好輕鬆咧，就可以逆轉咯。我都冇咩做咩啲特別嘢，係純粹佢廢去擺錯好多嘢啫。好，咁得翻13滴血，我哋可以就咁龍捲風咧就可以攞咗佢個公主塔啦。好，咁我哋而家係第3個 deck。OK， 好，到第3鋪我會用嘅牌組咧就係呢個刺客首領嘅。加呢個屠夫係咪讀屠夫？死我中文唔好，其實都屠夫嘅一個牌組啦。其實呢個牌組咧有好多個種類嘅，即係你會見到可能有啲係會配呢個
有啲會配即係普通嗰個刺客啦，幻影刺客啦，有啲就會配會配嗰個幽靈啦。其實真係有好多種類嘅，即係純粹係即係你話邊個最勁咧？即係純粹係即係啱你玩或者你中意玩咧，其實我先覺得係真係最重要咯，即係冇咩分別嘅，係啦。我見到佢出咗呢個叫咩先啊？拉花喊中文我當佢叫黑色龍啦，好唔好啊？我都唔知點講。好，咁我哋擺一擺個屠夫喺後邊先啦。咁通常咧就呢啲即係帶呢個黑色龍嘅人咧，就通常都係得花，即係得個火球啊，或者就係得一個最多就係得個大電嘅啫。咁所以咧就算大電嘅話，其實都殺唔死嗰個屠夫。咁所以咧頭先擺屠夫喺個塔後邊咧，其實真係一個幾好嘅一個優勢嚟嘅。一個幾好，即係總之佢殺唔死啦。咁所以其實就如果佢冇嘢，即係佢你知啦，佢個黑龍都用啦，都要用7滴聖水出噶嘛。咁如果佢出埋大電，再加一個萬箭齊發，係啦，咁佢真係有大電啦。咁喺呢一鋪入邊咧，即係如果佢要殺得死我個屠夫嘅話咧，係一定咧係要可能加個萬箭齊發，再加大電先可以殺得死。咁你諗下喎，大電加萬箭齊發已經9滴水啦。咁我個屠夫係淨係5滴水喎。咁所以其實咧就佢會好嘥咯。咁再加上就係如果佢用咗咁多滴聖水咧，去淨係嘗試去殺我個屠夫咧，咁其實佢係冇聖水咧，或者係冇時間咧去set up 一個大嘅 push 嘅。即係咩意思咧？就係即係佢用晒啲聖水咧去打我嗰啲嘢咧，咁其實佢就冇聖水咧去擺即係佢啲牌啦。咁你見到我都係好安全啦，我都係擺喺個塔後邊嘅。咁即係盡量即係唔好俾佢死啦。即係就算佢會死嘅話，即係佢都要用好多食聖水。即係我哋都唔會話即係特別係啦辛苦嘅。好，咁你見到呢個咧，其實有個好你見到啊，我個屠夫係殺唔死嘅。咁你係見到佢殺咗我個屠夫，我又可以擺一隻新嘅屠夫咯。咁所以其實呢個牌組都幾好玩嘅。即係如果你萬一真係掌握到嘅話咧，咁其實你會覺得真係好好玩嘅呢個牌組。因為個屠夫真係好勁啦，不過可能下一季咧佢係會俾人即係 nerf 嘅，咁所以咧就 OK 大家見唔到嗰個雪球個殼，咁你哋見唔到咧就好啦，因為我絕對唔會 miss 啦。頭先係啊，你哋知㗎啦。好，咁我哋都係擺一擺個屠夫啦。你見到佢儲緊聖水，好明顯就係要打一大電我啦，我相信。咁佢一大電嘅話咧，佢冇大電喎，竟然即係我以為佢頭先會大電啦。咁我而家有個刺客首領喺個橋頭度，咁我哋擺一擺個羊啦，睇下可唔可以即係 push 佢嘅。咁你見到我嗰個刺客仲未死，我哋可以再開佢嘅技能啦，咁就翻去睇下可唔可以即係再初衝到第二啲嘢啦。好，咁我哋啲嘢死晒啦，我哋都係佢應該會準備擺一隻黑龍噶啦。咁所以我哋都係即係儲一儲聖水咧，就可能擺個刺客首領喺個橋頭度啦。咁佢要用啲嘢係啦，咁佢又要用嘥咗4滴咧去擺佢嗰個嘢去擋啦。咁咧佢咧頭先嘥咗佢嗰個塔啊嘛，咁我咧就可以即係就咁可能雪一雪球進化，睇下可唔可以攞到一下係啦。咁我嗰個屠夫咧都入塔啦，咁就好輕鬆咧就贏咗呢一鋪咯。咁所以其實你見到我都冇咩特別咩預判啊乜嘢，都係正常咁玩，即係都好輕鬆嘅。咁所以都幾好玩。我哋去第4鋪。OK， 好，到第4鋪，我哋打呢個Dracylin Hole，係啦，大概咁讀啦。好，咁我而家我呢一鋪咧用呢個 deck 咧就你用呢個牌組咧，其實就比較即係比較 no skill， 即係冇乜技術可言嘅。咁如果你用呢個牌組嘅話咧，我會好憎你啦。咁即係始終而家都係整緊條片，我係盡量我自己咧，我係避免用呢個牌組，因為我覺得用呢個牌組咧，你係即係冇朋友啦，亦都係即係冇家庭嘅。不過唔緊要，如果你哋即係純粹即係想贏咧，咁你哋都可以試下用呢個 deck 嘅。即係你哋如果用即係上手咧玩呢個牌組咧，咁其實你會覺得呢個牌組其實好好玩，同埋係即係可能有啲情況下咧，其實真係你贏硬嘅係。即係例如咩咧？即係例如如果對方係用緊啲例如 X-bow 例如 Mortar 呢啲即係淨係打塔嘅牌咧，咁其實真係利用呢個衛隊呢個牌組，其實係真係好有優勢嘅，因為佢冇咩
即係佢冇咩特別牌咧係可以即係好好咧可以殺到晒呢啲嘢嘅。好，咁你見到我都估到佢會出我嗰個叫咩皇家快遞，即係跌落嚟嗰個嘢啦，會擋我啲嗰個我嗰個飛行器，咁所以我就擺一個豬咧。咁你見到我已經好輕鬆已經擺咗去塔啦，因為個豬咧佢會即係個公主塔嗰下咧佢會即係公主塔淨係會打嗰啲豬啊嘛。咁所以咧我飛行器咧如果淨係得一滴嘅 HP 咧，咁佢都可以繼續打塔，因為佢冇嘢可以再打到我個飛行器啊嘛。因為佢淨係得，因為佢覺得淨係得嗰個女王。弓箭係咪叫弓箭女王啊？去擋啊！咁佢頭先又用咗個3滴水嗰個皇家嗰個快遞啦，咁所以佢一定頭先係冇5滴聖水咧去擋嘅。除非即係就算佢真係出咗5滴水嘅話，其實對佢嚟講係好唔抵，因為得翻少少血嘅飛行器，佢用5滴水再去擋咧，咁其實對佢嚟講係好唔抵嘅。咁所以佢都一定唔會咁做啦。係啦，咁你見到佢咧，真係用咗好多滴聖水先可以清到我個飛人器啦。咁唔緊要，咁你見到佢頭先咧已經出咗嗰個即係已經撳咗嗰個佢嗰個女王嘅技能啦。咁所以我就唔需要再擔心啦。咁佢頭先出咗個進化嗰個豬咧，咁其實我呢個牌組其實都係好克制，因為我有嗰個萬箭齊發啊嘛。咁所以我哋都係萬箭齊發咗佢個豬，咁跟住咧就可以咧佢哋就會跌翻落地下啊嘛。咁跌翻落地下咧，咁其實基本上咧就其實好易擋噶啦，係啦。咁所以我哋呢一鋪咧都係好輕鬆啦，都係 dominate 嘅，即係都係好輕鬆咧就可以吊打佢嘅。咁都係其實冇乜 skill 嘅，純粹係即係你擺，即係你做個正常人，你擺得 OK 咧嗰啲位咧，其實就贏噶啦。我哋去最後一鋪。O.K. 去到最後一鋪啦，我哋打呢個 Luna 嘅。好，咁呢個 deck 咧，呢個牌組其實就對你哋嚟講應該係會好熟悉啦，即係你哋可能都會有可能有啲朋友咧係會玩嘅，係呢個2.6嘅呢個呢個點講咧，一個野豬騎士嘅一個好快 cycle 嘅一個牌組啦。不過你會見到我咧係冇呢個火球，係即係我冇用火球啦，我係用咗呢個大電嘅。咁你可以用翻火球嘅，即係火球始終都係佢本身嗰個原始嗰個法術嚟嘅。不過我咧想試下，因為我見到有幾個即係勁嘅玩家咧都係有用呢個大電嘅 version 嘅。咁所以我就自己想試下啦，睇下係咪真係雷電法術係咪會好過呢個火球啦。咁你哋即係都係嗰句啦，即係啱你自己玩法或者係你自己嘅 play style 咁其實就得㗎啦。即係你中意火球，即係話即係4滴水，哇！你可能你覺得即係哎呀，我覺得即係對我唔係好中意打嗰啲神箭射手啊，嗰啲女巫姥姥嗰啲好煩啊，咁你咪用火球咯。不過如果你係驚有女巫，即係5滴聖水，或者係有點講咧？嗰個法師即係嗰個噴火嗰個正常法師5滴水咧，咁你又即係你知啊，火球殺唔死啊嘛，咁你哋就可以用下呢個雷電法術啦。即係好睇你哋自己個 taste 嘅，即係如果你哋中意用某一個，即係或者你係唔中意某張牌，你就可以即係揀張係你特別即係可以 counter 到佢嘅牌咁就得㗎啦。好，今日見到呢度我哋都係就咁一個進化嘅加農炮去擋啦，跟住再其實真係好簡單啊。OK，我呢鋪打得唔好，我哋再嚟一鋪。O.K. 打呢個 Nexora 嘅呢個人啦，咁我哋都係繼續用呢個豬2.6嘅一個好快嘅一個牌組啦。咁我哋見到我哋嘅敵人咧就好快出咗個野豬騎士加呢個哥布林吹箭筒啦。咁我哋都要即係玩咗咁多年嘅一個玩家，我哋要即係好熟練呢啲手速嘅，咁所以就我哋好輕鬆就可以擋到啦。用呢個加農炮加呢個。即係頭先你見到我擺啲嘢喺前邊，咁就可以擋住嗰個哥布林飛筒，係咪哥布林吹箭筒？咁我就即係比較容易去擋佢個野豬騎士啦。係啦，咁佢頭先擺一個加農炮喺中間，我就唔係好認同，因為即係佢嘥咗3滴水咯。即係佢擺加農炮喺中間，我一定唔會即係擺個野豬騎士
喺佢面前啦。咁唔係話咁佢個 cannon 咪有 fail 咯。好，咁我會即係等一等啦，跟住先再 lock 嘅，咁就可以推一推走嗰個大嗰個礦工啦，咁就可以即係 reset 佢。哇，佢擋得幾好，其實我想講。好啦，咁佢擺呢啲嘢啦，我就咁一個雷電法術啦，應該就可以擋晒所有嘢，應該一下都冇嘅，係啦，啱啦。最多好似頭先係俾個吹箭哥布林吹箭，就俾佢打一下，不過有啲其實係無可報，即係有啲傷害其實係無可避免嘅。咁所以你見到頭先咧，佢用咗煙火射手啦，用咗吹箭哥布林啦，跟住仲有呢個野豬騎士係3滴3滴加4滴，即係其實已經10滴啦。我頭先淨係用一個雷電法術，再加一個冰雪精靈，咁所以其實我淨係用咗7滴就咗咗。咁所以其實咧我係賺咯。咁所以其實我係有一個聖水嘅一個領先嘅 Elixir Lead 嘅。咁所以其實呢個 game 咧就好睇你嘅就係有冇呢啲領先啦。咁如果你有領先，其實自然你就係會好容易就會逆一逆轉咯。就係啊，就係呢啲即係你一鋪咧。即係你問我點樣贏咧，就係要有攞到呢啲少少嘅聖水嘅一啲優勢啊，或者你擋得好唔好嗰啲咧，咁其實你就可以即係從中咧就可以有機會就可以用翻你嗰個優勢咧，就去反攻佢，咁其實就贏啦，有機會。好，咁你見到頭先我最後一下咧，嗰個火槍手咧就有咗嗰個打到一下啦，打到嗰個煙火射手一下啦，咁我就咁咧就去復仇滾木佢咧，就咁就夠噶啦。好，咁我擺個冰人喺中間啦，就即係順便打一打佢嗰個大礦工嘅中間。咁咧我就即係你睇佢又嘥咗一滴聖水，唔知做乜鬼嘅。咁咧就我就好輕鬆擋晒所有嘢啦。咁佢頭先又用咗佢嗰個技能嘅，咁所以我就咁一個係我就咁一個進化骷髏。叫咩嗰個成日骷髏唔係骷髏骨，我都唔知點，我都唔知佢叫咩骷髏骨啦，唔知骷髏骨咧就可以擋晒啦，係啦，即係個進化嗰個骷髏骨都幾勁啊！即係如果對面冇一個大，即係冇一個法術去解。好，今日見到呢度我哋有個火槍手喺個橋頭度，我哋可以即係擺一擺嗰個豬啦，咁就可以睇下可唔可以俾啲壓力佢嘅。咁我哋擺冰人喺中間啦，都係一樣。跟住再加龍炮去擋佢嗰個野豬騎士啦。跟住我哋再擺個骷髏兵去打佢嗰個煙火射手嘅。咁我哋就可以有個雷電法術喺手，我哋可以係啦，我哋就可以即係嘗試去電一電佢，跟住咧就睇下可唔可以攞到一下。OK， 係我好似諗多咗啦，跟住我哋再擺呢個冰人喺中間啦，跟住再加龍炮橋頭嘅，唔係黐線，即係中間嘅，咁就順便可以順便打埋佢嗰個佢嗰個煙火射手咯。咁其實係好有一個價值嘅，咁所以我就搞掂啦。我哋可以咧就佢個加龍炮其實有啲煩，唔係先，如果擺呢個話，咁我就即係第一打一大電佢啦，咁就順便攞少少呢個塔嘅傷害啦。咁就即係順便殺咗佢，咁我就唔需要反啦。費事一陣先咧，如果我出啲咩進化骷髏兵咧，佢一陣先咧就生咗好多隻豬出嚟，咁我就其實咧會有機會係俾佢逆轉嘅。好，咁你見到呢度佢頭先佢而家好多嘢啦個橋頭，咁我哋就好輕鬆就係一個大電咧就擋晒。咁所以其實咧就你哋可以見到咧，我用咗咁多大電，其實每個大電都係真係好有呢個價值嘅。咁所以其實咧，其實好多牌咧都係即係如果你用呢個大電咧，雖然都係有好多即係一個價值嘅。咁即係其實我會覺得係好玩過火球，或者係即係甚至乎係勁過火球嘅。係啊，你見唔見到？佢都躲唔到頭先，即係我擺咗個大電，即係佢都無可避免要俾我個 Hotwire 我野豬騎士入塔嘅。咁所以其實佢又可以攻塔啦，又可以放雨勁。咁所以我會好建議大家用呢個法術嘅。咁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咁你哋如果 enjoy 呢條片嘅話咧，咁就使 subscribe 啦。如果你哋想我用翻中英一齊嘅話咧，咁就留言啦。不過我下一條片應該都會用翻英文、中文嘅啦，因為我唔係好慣咧，就淨係講中文啦。我亦都唔係好熟咧呢個遊戲嗰啲牌嘅中文名啦。好，咁我哋下一條片見啦，拜拜。